Hello，大家好啊！我係土毛，咁今日咧我就嚟同大家做一個好物嘅分享。咁唔知大家咧最近會唔會多咗用一啲串流嘅工具啦？例如可能你有一啲 AI 嘅平台啊，或者一啲可能你聽歌啊，或者係 YouTube 啊、迪士尼加啊等等啦。咁因為咧我自己就越用越多嘅，因為依家 AI 你都知幾盛行㗎啦。我自己又開始成日都多咗接觸 AI，咁但係 AI 咧用得即係某一啲功能咧係要收錢㗎嘛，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好貴咁樣喎。咁我最近咧就發現咗咧有一個幾好嘅串流共享平台啦。咁佢裡面咧就好多有一啲 AI 嘅唔同嘅 plan 可以揀啦。咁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個平啲嘅價錢嚟用呢一個咁樣嘅工具嘅。好啦，咁我簡單講下 GoingBus 係咩啦，而呢一度裡面都有寫啦。GoingBus 就係一個串流嘅訂閱共享嘅平台啦，咁就係將你哋好想要嘅嘢用一個平價方式訂。咁可能有時你咪會見到一啲 family plan 嘅，咁其實佢就係想你自己平時就揾一啲熟人一齊夾錢去訂嗰樣嘢平啲啦。咁依家你就免卻咗呢一個煩惱，咁就係佢幫你做呢一個角色，只需要你買佢嗰個服務，佢就會幫你拼團，幫你夾翻嗰啲相同都好想買呢一樣嘢嘅人。咁 even 可能你有時會話喂，我可能揾朋友去夾，但係朋友有時就訂咗1個月之後就話喂，我唔想要啦，唔訂，咁你就少咗一個人。咁你就要再揾一個人翻嚟就會好麻煩，而佢就會幫你填補呢個角色，即係例如可能有一個人依家試用咗1個月佢唔用啦，用完啦，咁可能佢會再有其他人拼團嘅時候，佢就會攝一個落嚟，咁佢就會永遠都可以用到一個平嘅價錢。即係呢個平台我自己都試用咗都個幾月，我先至推薦大家，因為我最擔心就係咩呢？你有時揾唔到人啦，你唔知點樣購買啦，個流程複唔複雜啦。咁呢一啲我全部都試咗，咁我覺得冇問題，我先至再推介俾大家嘅。佢嘅價錢好透明啦，係合理啦。咁我哋第一陣可以試一次撳一個俾大家睇。咁例如我哋依家嚟到當啦迪士尼加啦，好多人睇啦，咁佢就話2.42一個月啦，呢一個係一個美金啦。咁然後撳入去嘅時候，佢話用7個人，咁呢一啲你唔需要理㗎，你淨係話喂，我依家要買幾多12個月，咁然後填嗰個優惠碼。咁如果咧你哋輸入我嘅優惠碼 TOMO 嘅話咧，咁可以再額外得到9折嘅優惠，咁就真係平上加平啦。跟住又咁購買。咁咧其實佢好好啊，佢咧香港嗰邊咧亦都有 Alipay 嘅方法俾錢啦，咁亦都有其他唔同嘅方法俾錢嘅。咁呢一度咧你哋都會睇得到佢哋即係詳細嘅列明㗎啦。咁咧佢有一個退款嘅政策，咁都幾保障大家，就係買咗之後咧，你24小時之內咧係可以申請退款嘅。如果你買咗真係話喂，我唔得啦，我後悔啦，咁你哋都可以選擇撳退款嗰個掣。咁其實佢都唔會話買咗就即時已經過數啦，咁佢都會退翻款俾你哋嘅。但另外都有啲嘢要留意嘅，佢有啲情況咧係冇辦法退款嘅。可能你哋例如購買咗某一啲可能積分嘅產品啊，或者一啲特殊嘅訂閱啦。咁買完之後咧，大家可以嚟呢一度啦，咁訂閱啦，你哋就會睇到你哋自己依家買咗嗰樣嘢嘅產品啦、生效日期啊，或者有一啲 login password 嗰啲啦，咁你哋自己就進行即係登記翻你哋嗰個串流平台，咁就可以用得㗎啦。咁當話喂，如果我真係遇到任何嘅問題嘅時候，可以點樣做呢？咁其實咧，佢角落頭嗰度咧，右下角角落頭嗰度咧，都會有一個 message 嘅掣啦。咁大家撳落去咧，可以聯絡到客服嘅。咁我自己都嘗試過聯絡客服，咁其實佢哋嘅回覆速度咧，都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到嘅，即係唔會話即係成日都唔覆你啦，佢哋都會覆得好快嘅。咁我覺得如果你哋大家都喜歡即係用串流嘅服務，又中意用 AI 嘅話，而裡面都有啱自己嘅服務咧，咁我都相信你哋可以嘗試一下，因為佢其實都好好啊，佢即係分咗 cat 啦，你哋睇下嗱。呢一度又有呢一個即係影音方面又有啊，音樂啊 AI 啊，或者你哋需要儲值，佢都有一個儲值嘅服務，大家都可以入嚟呢一度 download 啦。咁如果你哋有啲咩特別嘅問題都想問嘅，咁歡迎喺下面留言俾我啦，亦都可以分享下你哋究竟最中意用嘅串流服務係啲乜嘢啊？有啲咩係好用嘅，介紹下俾我啊！如果你哋都中意呢啲好物分享嘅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咁亦都話俾我聽你哋中意啲乜嘢，咁我下次睇下有冇揾到一啲
正嘅平台或者好嘅串流服務，或者有其他唔同嘅產品嘅話，咁我就同大家分享啦。今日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如果中意呢一類型嘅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我嘅 channel，下條片見。